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 啊，今日帶大家嚟到Yoho Midtown 5座睇一個內園池景向南嘅單位。呢個單位係兩房嘅507尺，佢兩間房都擺到6尺層喎。究竟有幾實用？事不宜遲，立即嚟睇睇。好啦，我哋入單位。單位呢見到呢就係客飯廳都好大好闊啊。先睇咗我哋揾食嘅廚房先。揾食廚房長條形設計，咁啊備餐啦。煮嘢、洗菜，一目了然。望翻內園池景，咁啊全不鏽鋼啦，好襟睇。好，呢個就係個飯廳位置。客廳咧真係夠闊大，出邊咧有個2合1嘅露台，個廳咁闊，就咁闊。跟住咧就內園池景啦，向南真係好正啊！萬家燈火，好睇埋啲房間，先睇咗個睡房先。睡房咧恐怖啦，可以擺到6尺床，呢個唔係主人房嚟㗎。呢個係客房嚟嘅啫，同樣都望翻內園池景。好，睇埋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咧見到有衣櫃位嘅，同樣可以放到6尺床。咁全窗台真係十分之好用。內園池景。好，睇埋個浴室啊 ，standard Midtown 嘅浴室，咁浴缸啦，咁佢係冇窗黑廁嚟嘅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睇住咁多先，有興趣嘅朋友記得揾我哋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channel。多謝收看，拜拜。